歡迎大家收聽藝訊一刻，我係曲飛。如果喺英國嘅聽眾咧留意到，即係英國嘅劇場嘅製作，相信都有知道，哇，有好多唔同類型啊，百花齊放，有一啲個人嘅感受啦，有啲輕喜劇啦，亦都有一啲嘅好認真探討究竟移民同埋移居之間嗰啲嘅心情嘅。但係咧，亦都有一啲朋友咧，完全冇忽略到咧兒童劇場嗰個板塊，因為大家都知道，好多過到嚟英國嘅爸爸媽媽咧，其實某程度上咧，都係盼望住自己嘅下一代咧有多啲選擇而走過嚟，即係開展新生活嘅。喺香港，即係喺香港過嚟嘅劇場工作者咧，有一啲嘅朋友咧係特別關心兒童嘅發展。我留意到咧，網上高咧喺下個月咧有一個叫做兒童閱讀嘉年華，真係不得了啦！我睇完呢一個咁嘅宣傳嘅時候，已經超越咗我哋講緊要去睇一個演出，而係搞一個嘉年華。今日好高興咧，請嚟參與呢個嘉年華嘅其中一份子，二加一姐姐嚟同我傾偈嘅。二加一你好。Hello，大家好，多謝曲飛。係正話講咗一個嘅簡單嘅背景咧，就係嚟緊嘅11月有3個城市有一個好重要同埋好精彩嘅兒童閱讀嘉年華。個閱字咧係講緊粵語嗰個語啊，閱字啊嚇，唔係講緊即係平時閱讀嗰個閱讀啊嚇。好明顯啦，嗰幾粒字就係講緊我哋嘅母語，香港人嘅母語粵語啦。今次呢個嘉年華咧，你可唔可以同聽眾分享下，究竟裡面承載住啲乜嘢，同埋諗嘅時候，即係同其他朋友嘅時候，有冇啲咩火花，同埋有冇啲咩嘅諗法咁樣㗎？咁咧其實我本身喺香港我都係劇場人啦，咁咧所以其實我都做幾多兒童劇嘅喺香港嘅時候，咁所以嗰陣時啱啱過到嚟英國咧，咁我自己又有2個小朋友啦，咁我一路都好想用咩方法可以幫佢哋咧，等佢哋講多啲廣東話，即係唔好甩晒咁樣。咁尤其是咧，當我發現我大仔咧，其實佢係讀完晒幼稚園，即係已經識得睇一啲繪本啦，佢先至過嚟噶嘛。咁但係當佢咧返咗1個月學，佢夜晚發開口夢咧已經講英文啦。咁我就係啦，跟住我就哇，真係即我知道轉得好快，因為始終佢日常嗰個輸入爭好遠啊，咁樣。咁我就開始諗一啲方法啦，點樣可以令到佢，我起碼覺得佢唔好甩晒啲廣東話，同埋唔好甩晒啲中文字先咁樣。咁咧，咁好彩咧，佢係有一個好好嘅睇書習慣嘅。咁所以咧，對於我嚟講，譬如大仔咁樣，我點樣 keep 住佢嘅廣東話咧？咁我就一路買好多得意嘅繪本啦，廣東話繪本啦，甚至係一啲漫畫啦。咁其實我嗰陣時走之前都買咗㗎，買咗成語漫畫咁樣1、2、3、4咁樣啦，《西遊記》漫畫、《水滸傳》漫畫咁樣俾佢睇嘅咁樣，咁佢都有興趣嘅咁樣。咁我就發現，咦，見到佢唔會甩得好緊要喎，起碼。咁然之後就到我細仔咧過嚟嘅時候，其實佢係未係好叻講嘢，未係好識講嘢嗰陣時。咁我到嚟之後就繼續，點樣幫細仔去 keep 廣東話咧咁樣。咁就一路都有一個念頭，好想，因為我覺得可能有好多其他已經家長同我一樣，可能都好想小朋友可以 keep 到廣東話，即係起碼都係用自己嘅母語可以同到自己溝通啊！即係作為一個媽媽咁樣，咁所以咧，我就一路喺個過程裏面，自己又揾下啲咩方法啦咁樣，咁跟住就咁啱咧，就認識咗另外2位拍檔，咁我哋就成立咗一個叫閱讀樂園嘅一個 CIC 啦，一個非牟利組織咁樣，咁我哋就嘗試去不如我哋試下用講故事嘅形式我哋講繪本故事。咁鼓勵啲小朋友一路睇住，好似睇住本書咁樣一路聽故事。咁聽完之後就仲有一啲討論添。咁甚至乎後面咧就開始越嚟越多會員啦。咁我哋就開始發展到，有啲會員家長想透過聽廣東話故事，想個小朋友試下去認字。咁而呢一個方向咧，其實我自己都有經驗，係喺我細仔學廣東話嘅時候咧，學認中文字嘅時候咧係有幫助喎，真係咁我哋又試下就係睇嗰個故事
即係今日係講呢一個故事，咁我哋就喺呢個故事度出發，就教小朋友去認呢個故事入面嘅字啦，咁樣，咁就開始慢慢越嚟越發展啦，咁就開始會設計一啲手工係專門同呢本繪本有關嘅手工咁樣，咁就等啲小朋友肯講肯做，又間中做咗啲手工咁樣，就同啲屋企人喺家長又見到個手工，又講翻個繪本故事，咁就幫佢哋咧揾翻多啲機會可以講廣東話，同埋覺得啊，原來睇書係有趣嘅喎，而原來睇書係容易啲去 keep 到嗰個閱讀中文字嘅習慣嘅喎。咁呢個就係其實我哋個組織最開頭成立嘅初衷咯。咁當我哋一路運作嘅時候啦，咁去到而家差唔多2年啦。咁其實我哋運作咗1年左右咧，我哋就開始諗啊，可唔可以再做大少少咧？即係令到，因為我哋主要都係做網上嘅一路到，咁我哋可唔可以做一啲實體啲嘅？就等多啲小朋友可以即係即攞到更多嘅嘢咧，始終好似做實體劇場，佢哋得到嘅嘢會更多喎咁樣。咁開始咧，我哋就傾緊一個計劃，我哋就想將一個喺香港嬉戲劇場做過嘅一個兒童劇啦，咁佢都願意將佢嘅嗰啲版權啊、劇本啊嗰啲可以俾我哋喺英國呢度做。咁不如我哋同埋，因為佢係一個 solo， 即係佢係一個演員嘅一個演出嚟嘅。咁喺對於我哋嘅 scale 嚟講係比較適合嘅。咁亦都作為一個初嘅嘗試啊，點樣喺呢度做一個廣東話嘅兒童劇場，一個完整嘅演出，咁亦都係一個嘗試對我哋嚟講。咁不如我哋就試下啦，咁樣咁就促成就開始好努力咁樣寫計劃書，寫咗好耐。咁啊，終於都我哋攞到個資助啦，攞到英國呢邊嘅資助啦，咁就先至實現咗今次閱讀嘉年華呢一件事。咁我哋除咗一個完整嘅劇場之外咧，咁即係本身我哋個組織都係想推廣翻廣東話同埋認讀中文字噶嘛。咁所以咧，我哋係除咗個完整嘅劇場演出啦，咁各位觀眾睇完之後，咁其實我哋係準備咗一啲唔同嘅攤位嘅，就係包括有同呢個故事相關嘅一個手工攤位啦，包括遊戲攤位啦，一啲認字攤位啦，甚至乎咧，其實我哋係邀請咗3地都邀請咗一啲書商啊，即係香港嘅書商過嚟擺埋一啲童書，就令到啲參加嘅家長，如果你都想，即係你知喺英國其實好難噶嘛，即係我一定要上網訂先訂到繁體中文書噶嘛，咁我哋都邀請埋書商嚟，可以擺喺度俾大家可以即時買書，可以有個選擇。咁另外我哋又有個票書攤位，即係可能個小朋友有啲大個咗啦，佢以前嘅繪本唔睇啦，咁你不如就可以帶過嚟，咁你就可以換本新嘅書翻去睇咁樣。咁我哋其實就諗咗好多。我哋即係除咗淨係做一個故事劇場之外，我哋仲可以做多啲乜嘢呢？咁譬如我哋有一個 partner 啦，呢個好推介嘅，其實我覺得真係好有心機搞嘅。咁咧佢就會將一啲唐詩就變成一啲廣東話嘅歌。幾得意喎！呢個係啦，小朋友一路唱住咁樣咧，就背咗首唐詩咁啊，唱下，咁又可以了解下個唐詩入面其實係講緊啲咩㗎？因為我哋發現咧，我哋自己上網睇咧，好多都係普通話唐詩，而家揾到嘅。咁啊比較少廣東話版，咁所以我哋其中一個 partner， 咁因為佢係有一個作曲填詞嘅背景啦，佢可以做到，咁佢就開始就嘗試就我哋會將幾首唐詩將佢變成歌咯，咁亦都會喺今次嘉年華嗰度咧，同小朋友好似一個唱遊啊咁樣去唱，咁都係一啲我哋好想透過一啲唔同方向、唔同方位嘅嘢，小朋友嚟到英國之後，我哋都繼續可以有興趣去認讀中文，同埋有一個平台啊，即係有一個共同嘅話題，同家長即係講起我哋嘅故事又好，講起一本書嘅故事又好，繼續同家長去講廣東話。係嗱，咁我聽到呢一刻嘅話咧，我突然間會腦海有一個問題嘅，成件事件咧，我覺得非常之有心，同埋真係希望將我哋嘅母語廣東話承傳落去。咁啊，但係問題咧，小朋友嘅角度，我當我而家係一個小朋友嘅角度去講，我聽翻嚟有好多唔同喺度成長嘅小朋友咧，同我分享就係話，其實佢哋行出屋企門口咧，就其實已經大部分都係講緊英文啦。咁啊，翻到屋企咧，先至會講廣東話嘅。咁係可唔可以即係身為一個媽咪，同我分享下，就係你點解覺得小朋友識廣東話咁重要咧？因為對小朋友嚟講，可能佢唔覺得重要嘅喎。咁但係你哋班大人覺得重要啫嘛，爸爸媽媽覺得重要啫嘛。咁你哋
點樣說服佢呢一樣嘢係重要嘅咧？我覺得作為家長，即係自己點解咁想小朋友可以 keep 到廣東話，同埋識得睇到，即係識得認讀中文字啦。我覺得對於家長嚟講，一定有原因嘅。即係譬如你識多一個語言，點樣都係有好處嘅對住個小朋友。而呢個語言其實係屋企用開嘅喎，即係對佢哋嚟講，其實係隨手可得，就好容易可以拎到嘅嘢嚟嘅喎。咁又唔好放棄啦，咁樣咁，因為我覺得你成日都永遠都唔知道佢，當佢識多一個語言，佢第時可能突然間就會多咗出路啊。咁我覺得既然屋企其實個環境都俾到佢，咁又何樂而不為地去用一啲方法令到佢可以 keep 住咧？咁樣咁，我覺得呢個係大家好多家長都會明白呢一點，同埋其實廣東話係有佢嘅語境噶嘛，即係呢個語言，我哋成日都話語言代表咗一個地方嘅文化。我哋學識廣東話，我哋用廣東話去練唐詩，嗰個聽出嚟嘅聲音個語境係唔一樣噶嘛。係絕對。認廣東話字嘅時候，譬如我哋咧喺講故事嘅時候，點樣幫啲小朋友認讀中文字咧？我哋好多時用象形文字俾佢睇一幅圖，好似畫畫咁樣去認咗一個繁體字。咁其實呢一啲文字小故事啦，我哋叫做其實係慢慢豐富緊。原來呢個文字咁得意，佢唔係英文 ABCD 咁樣，我哋就係用一個拼音咁樣去學。原來廣東話嘅字好多係一幅畫咁樣嚟嘅喎，啲山啊、水啊、火，然之後會組合嘅喎，大家有象形。有形聲字咁樣，咁我覺得呢個其實就係個文化嘅唔一樣，而我哋其實搣甩唔到自己一定係一個亞裔嘅身份噶嘛，即係就算我哋嘅移民二代，甚至乎有啲可能有啲又係嚟到呢度先至生小朋友嘅香港人，但係我哋永遠搣甩唔到呢個亞裔嘅身份噶嘛，咁我覺得又何不真係俾個小朋友去？咁不如你又試下了解下，其實我哋嘅文化係點啊？即係俾佢哋 keep 到有一條尾巴，等佢哋第時佢真係好想再知多啲嘅時候，起碼佢容易啲再去接觸翻。咁同埋仲有一樣好緊要嘅嘢咧，我覺得對於作為家長啦，我嘅母語唔係英文。就算我覺得我都聽得明嘅，我可以用英文溝通。但係當一啲好親密，佢同我傾偈啊，我回應唔到啊。當佢嘅第一語言轉咗做英文之後，我唔能夠回應啊。我隔咗一陣，咁佢咁細個，我已經開始 feel 到隔咗一陣。咁佢做啲啦，佢10幾歲啦，青春期咁點算咧？青春期大係。好咧咁樣，咁呢個係令到我覺得啊，我作為家長，我好想佢 keep 到。咁但係對於小朋友嚟講，好似你咁講啦，點解啊咁樣？我覺得就係趁佢哋而家細嘅時候，當佢同你嘅關係仲係好親密嘅時候，然之後你用你嘅母語去同佢講故事，用個母語去同佢傾偈，用你嘅母語去陪伴佢。我覺得呢樣嘢對於細嘅小朋友嚟講，已經足以令到佢有興趣繼續去講啦。我同意嘅，因為我識到有啲好似你咁年輕嘅媽咪嘅話咧，佢哋每一晚咧都會有一個定時嘅一個嘅時段咧，係俾小朋友同小朋友一齊睇啦香港嘅電視嘅。咁香港嘅電視可能係一啲嘅通俗劇啦，或者係一啲嘅一啲嘅叫做綜藝節目啦，點都好，其實都希望小朋友咧聽多啲廣東話。然後跟住咧，同佢溝通嘅時候咧，亦都係叫做即係親近啲啊！我哋叫做咁。但係剛才你講嗰個原因，我覺得非常之有說服力嘅。咁啊，因為我自己本身冇小朋友，但係好多時我會發覺咧，啲家長咧好多時咧都會同啲小朋友咧去喺英國嗰度生活咧，大部分咧都係去一啲嘅即係戶外嘅地方啦。或者係揾啲好嘢食啦，其實我到而家我個迷思都解唔到嘅，唔知點解香港人咁中意揾好嘢食，因為我自己對揾好嘢食係基本上零慾望嘅。咁但係你見到好多嘅 KOL 又好啊，網媒又好啦，就不停咁介紹食，即係對我嚟講咧，就會覺得死啦！如果小朋友跟爸爸媽媽成年人個世界不停咁樣去食，其實佢哋自己嗰個精神食糧又係點咧？冇錯，佢已經可以滿足到佢嘅即係叫做口腹之欲啦。咁但係佢哋嘅精神嗰個食糧，我係更加關心。而呢一樣嘢咧，其實喺今次嘅活動嚟講咧，
我覺得有意義嘅地方就係喺呢度啦。呢個嘉年華裡面承載住嘅就係小朋友一進入咗嗰個嘅空間裏面咧，有好多唔同嘅嘢佢可以參與，唔係淨係講緊純粹食、買、玩咁簡單，而係真係有一啲嘅知識同埋精神食糧入到去嘅。咁我都希望家長們咧細心睇一睇呢一個嘅項目嘅。咁因為咧我都睇過相關嘅資料，見到你哋咧喺11月咧有3個唔同嘅城市嗰度咧去即係做呢個嘉年華嘅，分別就係倫敦啦、曼徹斯特啦，即係曼城啦，同埋諾定咸嘅。咁就詳細嘅地址同埋一個時間咧，大家可以上網留意嘅，因為我哋呢一段嘅訪談咧，亦都有翻購票嘅連結同埋嗰啲嘅叫做內容嘅連結俾大家睇嘅。不過我有一個問題想請問嘅，就係話因為你個嘉年華本身咧係3個鐘頭嘅，咁而你個演出咧係佔3個鐘頭裡面嘅45分鐘。咁我想請問啦，當家長買咗1張嘅門券，就包含晒你正話講咁多精彩嘅節目，咁但係你嗰個嘅演出嘅時間係喺啱啱3個鐘頭前啦，定係中啦，定係尾嘅咧？因為我見唔到你一個好精準嘅演出時間，咁可唔可以同我哋分享下呢個資訊？咁咧，我哋係分咗，就好似曲飛咁講啦，我哋分咗上午場同下午場，咁每一場係3小時啦，咁樣。咁其實咧，我哋咧觀眾一入場嘅時候咧，我哋就會首先坐低睇咗一個兒童劇先嘅。咁而呢個咧，除咗係一個兒童劇場之外咧，入面其實仲有啲互動位嘅，係啊，即係每個小朋友都會有一啲互動嘅機會嘅咁樣。咁睇完個兒童劇之後咧，咁我哋就會開嗰啲攤位啦，就係頭先所講嘅，譬如手工啊、唐詩唱遊啊、攤位遊戲啊咁樣啦。咁我哋就會開放攤位啦，咁樣咁家長就可以自由喺呢3小時內啦。咁睇完個戲之後，我諗大概仲有2小時多少少咁樣，你哋就可以自由喺場內去玩唔同嘅攤位啦，去睇下票書啦，去買書啦咁樣咯。咁啊，所以咧，如果有興趣真係參加呢個嘉年華嘅時候啦，就即係後段盡可能一定要準時啦。咁我諗好可能主辦單位都可能會遲5分鐘，但係唔會過10分鐘咧就開場。咁所以如果要睇演出嘅話咧，必須要喺頭段嗰度，跟住咧就慢慢喺個場裏面咧嗰度遊走啦。咁好啦，跟住最後咧，我都想請問啊，今次呢個兒童劇場見到你有互動啦，但係用一個木偶嘅形式喎，可唔可以同即係聽眾分享下點解會選擇用木偶唔用人偶或者係提線嘅偶咧？木偶呢一個劇場本身會有啲咩想像啊？其實咧，我哋用木偶就係因為對於小朋友嚟講咧，其實呢啲細細隻嘅偶係好得意嘅，對於佢哋嚟講，即係嗰個親切感係強一啲嘅。咁所以當我唔係用一個人去，即係當然亦都係因為個場地啦嘅有啲限制啦，即係譬如我哋都有考慮過因為我哋今次都係做一啲社區會堂咁樣嘅場地啊，即係我哋做唔到話有晒燈光啊咁，即係除咗諾定咸嗰場我哋叫做 book 到一個studio 之外，其他場次其實我哋都係一個社區會堂嘅一個禮堂一個台上面做。咁所以咧，我哋都有諗過其實做木偶劇個好處咧，就係一嚟啦，就係我一個演員，我可以控制幾個唔同嘅木偶，我可以變做爸爸咯，我又可以變做小朋友啦，又可以變做媽媽喎，咁啊好多，可以有多啲唔同嘅演繹，可以俾小朋友睇到。咁而呢一個演繹上咧，其實小朋友亦都會覺得好有趣，同埋呢個演繹其實我覺得用木偶咧好貼合到去翻睇書嘅感覺啊，即係當爸爸媽媽同個小朋友睇個繪本故事嘅時候，可能都會好自然地會扮下少少聲咁樣。咁當我哋用木偶劇場咧去做一個故事嘅時候咧，其實我覺得嗰個同睇書嗰個連結同埋嗰個想像力係好有關係嘅，即係我哋都可以提升翻小朋友嗰個想像力。當我睇緊一個木偶嘅時候，咁而亦都因為木偶劇場啦得意啦，對小朋友嚟講又細細粒咁樣，好有親切感啦咁樣。咁我哋都希望令到佢咧容易啲代入到嗰個故事。咁同埋因為用木偶咧，我哋又可以用到好多唔同嘅一啲
唔係人做到嘅一啲玩法啦。其實就係，係一個想像力咯，我覺得係豐富緊小朋友，就好似將一本書變成立體咁樣擺咗喺佢前面，其實係有嗯。一個想像力嘅填補。咁呢樣嘢，我覺得啊，對小朋友嚟講，其實係一件都好緊要嘅事嚟嘅，俾佢哋啊都接觸下呢啲劇場。我唔係次次都去睇一啲啊，全部都係真人扮演嘅角色咁樣，咁亦係。都係一個得意嘅地方去切入去俾佢哋睇啦。嗯哼，好嗱，盼望住聽眾咧聽到呢一刻之後咧，就即刻睇下自己個時間表，講緊喺下個月11月啦吓，3個嘅星期日，分別係9號、16號同埋23號，係喺唔同嘅城市，分別喺倫敦啦、曼城啦，同埋呢個諾定咸，都有呢一個嘅兒童閱讀嘉年華嘅製作，咁入場探下2+1姐姐，睇下木偶劇場，咁係一個周日嚟講啦，係非常之唔錯嘅選擇，同埋一個嘅親子活動嘅。咁今日好多謝2+1同我哋傾咗呢個咁有意思嘅項目，有機會我再邀請你講其他嘅製作啊，謝謝你，拜多謝，拜。拜拜。